男仔就肯定係，因為可以去踩單車踢波去盤。屌你俾啲手指甲，你叫佢幫我彈手指甲。攞把鎖嚟幫你化妝，嗰隻嚟嘅啫嘛，佢而家都係嗰啲嚟嘅咋。即係佢自己嘅意思就係、男仔係藍色，女仔係粉紅色，男仔係短頭髮，女仔長頭髮，要紮啲靚嘅着裙嘅，佢係呢啲嚟㗎嘛。好難啊，好難男仔受啊，即係你唔通唔帶佢哋嚟，佢中意公主啊，個同學都話公主，所以咪公主病咯。男仔又唔會，不過男仔你如果男仔你教佢嘅嘢，即係你會狠啲咯，狠心啲咯。仲要入先啊嘛，係兩個心定係整兩個。唔好意思，繼續射走。未啊，係咪？冇人用啊！呢啲都。